好，咁嗱，今日想介紹大家咧用一個 Apps 嘅開拍啦。嗱，開拍呢個 Apps 咧，我覺得最核心嘅功能咧就係佢個讀稿機出嚟嘅。最近我自己都用呢啲讀稿機咧，就非常之方便去 present 到一啲自拍嘅嘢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就成日咧都係見到即係寫啲眼啊，或者眼神好似飄忽啊咁樣，好似唔對鏡頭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對於我哋拍 KOL 咧，嘅工具都非常之有用嘅。咁呢個 Apps 係點樣去下載咧？嗱，其實如果你係 Apple Store 嘅話咧，即係 iOS 用戶話嘅咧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打開拍呢個字 keywords 咧，就應該係揾到嘅。咁要 Android 嘅用戶咧，例如 Samsung 啊，或者係華為啊，咁你要去到 Google Play 嗰邊咧，再係啦，喺個應用簿嗰邊咧去 Google 打開拍都應該可以有呢個 Apps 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個 Apps 簡單嚟講，我都示範俾你睇，大家點樣用呢個功能啦，係啦。咁你哋見到我之前見到啲咁嘅草稿嘅，俾大家睇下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啲示範影片都係即係望住個開拍嘅 Apps 嘅字幕流出嚟嘅。咁你會見到呢度咧，其實佢已經係會吻合翻我講嘅嘢，即係其實佢都會將個字幕係自動生成做出嚟嘅。咁你變咗係AI 個功能咧去做，咁變咗我同事就唔使話特登有打字出嚟噶啦。咁啊，或者以往咧，通常都要兩個 Apps，一個 Apps 用 AI 生成出嚟，另一個 Apps 度做剪片，但係佢好處就係全部已經係集結晒從一齊出嚟。咁仲有可以好多效果啊，字體啊、字款啊，係啦，你見到到。咁記住啦，我哋呢個係用繁體字嘅，咁所以可容許嘅字體都比較少啲嘅。咁一般都係用啲預設字體去做呢樣嘢出嚟啦，係啦。咁仲有一啲簡單字幕熒光啊，或者揀選啊呢啲咁嘅事出嚟啦。咁你見到坐咗幾耐咁，你如果我 highlight 咗咧，就可以有翻啲效果嘅 function 出嚟，咁你自己可以做出嚟嘅。咁你全部都係手機剪出嚟噶啦，我呢段片都係。咁啊，大致睇都已經見到個效果係咁樣啦。咁我教大家點樣做啦。咁你去到讀稿機留言咧，咁首先我就叫 AI 讀稿機出嚟嘅，你可以預製咗一啲劇本出嚟嘅，好似阿 Ken 我自己本身係網購創業啦，咁我就會有自己一個稿啦，類似喺度想講啲乜啦，你咪就自己喺度打晒出嚟啦。係啦，咁你例如好似我做 Shopify 都會見到，基本上 Shopify 係咩嚟啊？有啲咩工具啊？你會見得到佢會有個藍本去俾大家睇到呢個嘢出嚟嘅，咁就變咗佢跟住讀咧，咁就好似望住個 mon， 但係個眼神仲會可以 keep 住喺度嘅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我睇到呢度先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揀個劇本出嚟啦，編輯劇本出嚟啦。咁下面有個叫讀稿機啦，或者前往拍攝啦。咁你撳前往拍攝咧，係啦，你見到我基本上就係望住鏡頭，就睇住呢個字幕咧，慢慢飄落去咧，就會見到嗰個鏡頭就已經係出咗嚟噶啦，係啦。而家呢個係前置鏡頭啦，係啦。咁我就可能要校翻後置咧，就會見到我做出嚟嘅。咁呢個設定亦都係嘅，你會見得到，因為我哋一路望住個 mon 咧，就會個字流翻出嚟啊嘛。咁你所以校翻自己一個捲動速度啦，係啦。有陣時每個人講嘢嘅語速係點樣咧，都有啲唔同嘅。咁你可以自己慢慢調整啦，字形大細都係啦，即係希望用到一個最自然嘅眼神，唔使話蒙起隻眼去做呢件事情出嚟啦，係啦。底色啊、背景啊，係啦，我都試過喺好黑嘅環境或者好光環境咧，都可以做到呢個咁樣嘅動作出嚟啦。係啦，咁你見到有啲大細啦。係咁就咁自拍就已經搞掂噶啦。咁下面仲有啲美顏功能啊、化妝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對於自己嗰個出顏度係高嘅，你就可以自己校啦。係啦。咁我通常我都唔係好着重太多自己嘢嘅。咁用最基本嘅去斑去抖就已經係基本上 OK 噶啦。係啦。咁就已經去。仲有其他調整濾鏡啊，呢啲好基本啦，你就睇下自己需唔需要啦。
好，咁再教埋個背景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如果你就算自拍後面唔想係一個白背景咧，你都可以自己喺度揀啲背景出嚟咯。咁啊，所以好靚就做到出嚟啦。咁我覺得好自然嘅，都係個效果都唔錯嘅。最近出 IG 嘅片、Facebook 嘅片咧，就多數都喺呢度攞到出嚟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對自己室內背景都唔係太介意，就冇所謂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我321就基本上就開始拍噶啦。咁你見到我都係咁樣去出嚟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我都係對住自己講咯，係咪啊？咁有陣時會語速 practice 嗰時太快咧，你就可以 delete 咗佢，係啦，將個語速度咧校翻慢少少，咁而家再撳拍掣就 OK 噶啦，係啦。咁啊試下翻再嚟啦。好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近排做 Shopify 創業嘅人係咪越嚟多啊？好多人都留意到呢個跨境係啦。嗱，我覺得順嘅，咁就可以 keep 住用呢樣嘢出嚟啦。咁我用呢個背景，就加埋轉音把聲，就可以錄完就直接喺度編輯噶啦。呢個亦都係成個 Apps 嘅好大好處嘅。咁編輯咧，我留翻下個單元再講啦，係啦。大家試下點樣攞佢嚟做翻個 function 先啦。咁拍咧就見到好簡單，就會 save 咗落去呢個 app 度嘅，又唔會話驚冇咗條片嘅，係啦。咁就示範到呢個為止，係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去用到呢個讀稿機做呢樣嘢啦。咁我覺得好處都好過成日平時要準備定啲字啊，或者多個同事去幫我加住個稿啊。咁其實就慳咗好多咯。咁又係啦，講個價錢咧。你用30蚊去做咧，已經係好基本，都已經做咗晒㗎啦。咁包年同埋12個月咧，咁視乎你自己用嘅密度幾多啦。我而家暫時用咗2個月，我都係散裝去做嘅啫，好冇？